好少會三個人有機會坐喺度啊，好似會講一啲感受。因為其實我都係中意一個深度交流嘅人，但係平時因為你淨係顧住去做依樣做嗰樣，就去到嗰日呢，因為有個場景，亦都有啲導師啊，有啲媒介好好地咁去引導你講啲心裏邊嘅想法，好好照顧呢個計劃呢。特別呢，我就見到好多唔同年紀嘅人，同埋我又中意有時見下啲特別後生我好多嘅人啊，咁我覺得好開心咯。有時溝通上出現問題呢，咁都會諗翻起喺個計劃裏邊，都會喺唔同嘅次數裏邊都學咗一啲溝通模式啦。咁所以我覺得索性工作嗰度亦都做咗成20幾年啦，咩滿足感啊都有晒啦，不如仲用咗呢幾年空間，真係可以好好大家再相處下咯。我覺得係好有幫助，我太太就開心咗，同埋個仔女咧，即係接觸多咗咧，咁大家都融合相聚嘅機會多咗好多。透過呢個計劃咧，我哋參加咗唔同嘅工作坊啦。其中印象最深，第一個好似喺馬灣嗰度講咧，就係話個溝通技巧要適時講你需要講嘅嘢。另外仲有其他工作坊嘅，喺呢啲唔同工作坊裏邊咧，其實有增進有得益嘅。譬如講嘢嘅方法啦，正面溝通嘅技巧啦。另外就係多咗啲時間咧，同一家人一齊有啲回憶啦，去唔同嘅地方。其實平時好難得㗎。透過呢個活動咧，已經係差唔多成5、6年冇做過嘅嘢咧，一次過做晒㗎啦。透過個計劃裏邊啦，咁有啲唔同嘅訓練啦。咁其實溝通嘅技巧係有效能高咗啦，或者係正面咗啦。如果冇呢個計劃，我諗我得益唔到嘅。譬如穿越時空，咁嗰個咧可以了解到老人家其實佢個年紀嘅限制，譬如睇唔到啊、手腳喐唔到啊，或者係活動能力差咗啊。其實之前會知嘅，老人家會差咗，但係差到幾多係唔知嘅。經過工作坊之後咧，其實可以現實咁了解到個情況係點樣變化。咁喺自己照顧上邊或者自己同個老人家溝通嗰度咧，會更加俾耐性。咁嗰個係好大幫助嘅。咁冇咁易會發敏陣啦，之前可能講咗2句就停啦，而家就耐性會好咗嘅。呢個計劃好值得參加，可以幫到主要就溝通啦。第二樣就係好多唔同嘅活動咧，可以令你成家人融洽啲啦。其實關係會好咗嘅，參加之後會推薦俾其他人啦。都多謝利芳會俾一個驚喜我哋一家人啦，咁同我哋影咗張全家福啦。咁我見到爸爸媽媽咧，佢哋都貼咗喺屋企裏邊，喺好重要嘅地方咯，貼咗喺。我最中意咧，全家福去旅行，睇下嘢。靠呢個計劃裏邊咧，其實我哋屋企真係增添咗唔少嘅凝聚力啊，改變都好大嘅。咁好似頭先媽咪提及咧，佢入醫院呢件事啦，因為呢個計劃嘅影響，我就多咗翻屋企探佢哋啦。嗰次就因為翻屋企先發現到佢原來血壓偏高嘅。咁其實我都好想繼續維持呢個模式，或者將呢個模式係會再放大少少啦。咁兄弟姊妹間咧嘅互相嘅分擔，每個人都有佢哋唔同嘅工作崗位啦去做啦。咁我好想同方會講就話你哋做得好好啊！今次令到我哋維繫到一家人嘅感情。近期啦，即係社工有同我哋一家人去一個分享啦。咁佢啱啱就係正喺上個禮拜，我哋就做嗰個活動，即係有第2次嘅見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冇諗過原來咧，我爸爸咧會係好喊啊佢，係啊，即係佢會會喺嗰個時刻咧，佢會多謝我阿媽。咁佢話多謝媽媽之前細個咧，佢好好咁照顧我哋，因為我爸爸會係一個月，佢出咗去海咧成個月啊，或者1、2個月都唔返，因為我哋嗰陣時好細個，佢一個女人仔帶我哋2個，咁跟住佢會覺得佢好辛苦啊。跟住其實因為我哋一路都唔知道原來我爸爸會有咁嘅感受，喺嗰一刻咧，佢就會分享話，其實都好多謝老婆咁樣去講。咁跟住我嗰一刻都會咦好愕然喎！啊原來佢會係有咁嘅感受，因為平時咧就係佢一啲好搞唔掂啊，即係好大件事先會問我，即係可能而家就會多咗啲細眉細眼嘅嘢事情，我可以幫到佢嘅，佢就 WhatsApp 我。呢啲嘢我覺得係呢粒種子少少開始去發芽，
其實我都想多謝你哋啲各位同事，你哋嘅員工職員啊，因為你哋都好俾心機去做呢個 program， 即係感覺到大家都會係好幫手去關顧，即係可能每項嘅細節啦。